喺個戲入面嗰個家庭細務都係喺我度，係。而我都覺得係非常之合理。咁你會唔會現實驚同佢哋兩個真係現機一齊住？我覺得而家我係適應多啲嘅。嗱，如果呢個世界得佢哋兩個影響到我嘅話，咁我咪好脆弱咯。咁我要同自己講係，其實好多人都係咁嘅。我要學識得同呢一種人相處。有一次我哋去日本旅行，係，我記嘅。哇！我哋嗰張台都大㗎。嗰張台都大茶幾嚟，即係講緊可能8至10人家族食飯嗰啲咧。8至10好似係你啩6個人啦，好，差唔多。我哋4個男仔，成台都係嘢。到你喺便利店買到啲嘢食咧，你係要咁樣推開啲嘢咧，先可以放到個面上去嗰隻。咁最後我點咧？我就擺一條巾，我咁樣鋪咗喺度，我就同大家講：嗱，你哋點亂都得，呢個格呢個格唔好搞就得啦。我係進化到呢一個，即係我就覺得我都唔係好高要求啫，我哋都相處到啊。其實個尊重嘅界線好清楚啊，衫嗰啲嗰條界你好清即係但最終實唔實行？係咯，你有冇講？實行到講咗㗎嘛，講好咗㗎，係啊，講好咗㗎嘛，跳掣㗎，冇人嚟啊，係啊，大家咁中意擺嘛，唔好擺啊！跟住有一晚唔擺就，喂，你喺度做咩？屙尿啦！